咁啊，Kevin 喺工作裏邊咧，都總難免咧係有好多嘅壓力啦，OK 會有沮喪啦咁。咁你點樣喺工作裏邊保持自己嗰份嘅叫做正能量又好啦，係啦，你有咩方法幫你自己去 manage 你嘅 stress 嘅咧？嗱，唔開心嘅時間呢，我覺得負能量又唔係完全冇用嘅，即係你點都要有段時間嚟沉溺下、沉澱下，或者可能係自己可憐下自己嘅。咁因為我本身係一個 I 人啦，咁所以我同自己自處嘅時間呢，其實我都會係冇咁開心嘅。咁但係我諗呢一個係必須嘅階段咯，即係唔可以話，啪一聲，跟住我由好唔開心，跟住變咗好開心。我呢個就對我嚟講就冇可能。咁所以我都會容許自己唔開心一段短時間嘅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最好嘅方法係咩呢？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 start 一啲新嘅 project 啦。OK，舊嘅嘢你要去 fix，咁我諗等你個心情好翻先去 fix 啦。你又唔好話哎呀我跌親，跟住繼續喺度練習啊，跟住隻腳流晒血，你繼續喺度練。咁我覺得就要俾時間佢康復嘅。咁嗰個你擺埋一邊先。但係乜嘢俾到最大嘅動力你呢？就係希望。咁所以一個新嘅 project 咧，就係一個新嘅願景啦，一個新嘅憧憬啦，跟住有啲希望喺度啦，有啲新嘅合作伙伴啦，有一啲你唔識嘅嘢開始要學識啦。咁一個新嘅 project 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治療劑咯。咁所以 instead of 去 dwell too long on 一啲已經發生咗又唔開心嘅嘢，擺埋佢一邊。一陣間，然後開一啲新嘅嘢咧，咁你就會 distract 到自己，同埋你可能揾到另外一啲開心嘅位置咯。呢個同我哋正向心理學講其中一樣嘢，要 permission to be human 啦。頭先你講第一樣嘢，容許自己都有啲負面嘅情緒。第二當然 hope 咧係一個好大嘅主題，係幫我哋睇到可能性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記住呢兩個 tips 咯。